大家好，又嚟到我媽卡西嘅呢個時間啦。咁你睇見我手上面揸住呢隻咁靚嘅春天嘅手束花咧，就係我哋呢次會做嘅一個花束啦。咁呢個主角咧，雖然咧佢好細棵，咁但係咧就係一個好特別嘅叫 Bluebell。咁呢個咧係呢個時間先會有嘅啫。呢兩個禮拜過咗咧就冇噶啦嚇。Bluebell。咁跟住咧，另外咧我哋有呢隻好特別、好靚嘅、好淡色 vintage 嘅玫瑰咧，呢隻咧叫 Menta。咁跟住咧，我哋咧仲有啲好靚嘅小玫瑰啦。咁呢個咧都係多瓣嘅小玫瑰嚟嘅，非常之咁特別。咁當然啦，我哋咧裡面咧亦都有呢個好靚嘅古典嘅康乃馨啦，雙色嘅。咁同埋咧呢個好靚嘅小百合啦，有綠色嘅桔梗啦。咁加埋咧，就係一個非常之靚嘅、好有浪漫氣息嘅一個花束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我哋事不宜遲就開始啦。好啦，咁我哋開始啦。咁我哋開始嗰陣時咧，咁我哋首先咧就將我哋嘅花材咧鋪晒喺個台面嗰度啦。咁跟住咧，我哋咧就會有好多種啦。咁我哋咧其實需要做啲咩咧？就好似我咁樣，將啲花材咧全部咧就係一個拳頭對落朵花嘅一個拳頭對落嘅位置咧，就將佢咧啲葉咧全部搣晒佢先。咁我呢度咧台面上咧已經係處理好晒㗎啦嚇。咁我哋咧就首先要做咗呢樣嘢先，跟住咧我哋要做一樣嘢，就係咧將啲花咧嘅框啊嚇，由硬至到軟咁樣咧一字咁樣排開。嗱，咁我呢邊咧就係硬嘅框啦，例如呢啲叫 desert grass 咁樣樣咧。咁我哋都係要咁樣嘅，一個拳頭對落嘅葉咧要全部搣晒佢嘅。咁咧就硬嘅框，嗱咁咧玫瑰啊、小玫瑰啊啲框比較硬啦，係咪？咁跟住咧，我哋咧就有啲小百合啦，咁嘅框咧都係比較硬嘅。咁我哋咧就將佢咧擺喺個台面嗰度啦。嗱，記得咧係由硬至到軟咁樣排開嘅。咁跟住咧就可能有啲呢啲Bluebell 啦 ，Bluebell 又叫做 Scilla 啦。咁我哋之前其實都講過咧，呢個咧係非常之限定嘅春天嘅花嚟嘅，喺呢兩個禮拜先有嘅啫，過咗咧就冇噶啦。咁跟住咧，就有呢啲康乃馨啦。嗱，康乃馨咧比較脆弱啊嚇，咁其實你都可以再擺厚啲都得嘅。咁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擺呢啲好特別嘅豆啦。咁呢啲豆咧，其實大家都見過咧，你咧就會覺得係一啲紅豆，咁但係咧佢係白色嘅。咁呢次咧呢個就叫 Hypericum。咁呢個花咧，其實咧亦都有啲藥用價值，喺英國咧係愛嚟做一啲嘅山草藥啊，英國嘅山草藥咁樣啦，咁就可以幫你咧改善你嘅睡眠質素嘅。咁啊好啦，咁我哋咧將佢咧全部擺晒喺度。咁最冧尾咧就係有我哋嘅洋甘菊啦。洋甘菊咧，我哋啲葉咧盡量搣咗佢，咁都係咁樣啦。將佢咧一大棵嘅話咧，我哋將佢咧搣咗佢變咗細細棵，咁同埋咧一隻手對落嘅地方一定要將啲葉咧全部整乾淨晒佢，桔梗一樣做法，桔梗係一樣嘅做法。咁好啦，咁擺咗喺台度咧，跟住我哋咧就要預備定我哋呢一條嘅喺材料包裡面都有包括嘅paper wire 啦。嗱，咁呢個 paper wire 咧係我最中意用嘅嘢嚟嘅，因為咧做任何嘢咧乜工具都唔使，淨係有條 paper wire 咧就已經做到出嚟㗎啦。咁啊好簡單。嗱，咁你而家睇住我咯噃。咁我哋咧首先咧就將我哋嘅 desert grass 咧就擺喺手度。嗱，咁你睇到啲 desert grass 咧，你睇見咧即係好似好 desert 咁樣啦，即係好乾爭爭咁。其實一啲都唔乾嘅，睇唔睇到嗰個啄咧？其實有點點白色咧，佢會開花㗎。咁呢隻花咧謝咗之後咧，呢個咧記得留翻佢，佢會繼續開花㗎嚇，有一個生命嘅延續嘅。咁好啦，我就成隻揸住喺個手度咧，就咁樣揸住啦。咁我哋咧就盡量咧令到個頭咧係平嘅先，咁但係咧呢個位咧係叉開嘅，叉開咧就等你好多花咧可以卡落去啦。OK，咁好啦喎，跟住咧就加入去呢個玫瑰花啦。嗱，咁咧跟住嗰個 desert grass 嘅輪廓嚟加，唔好出界咁樣，我哋咧就會做得一個圓形嘅花束噶啦，非常之咁簡單，唔難嘅。咁我哋咧就將佢咧擺落去啦。嗱，咁我哋嗰個玫瑰花咧記得啦嗱。呢隻玫瑰花咧叫 Menta，咁中文咧叫曼陀啊，曼陀。咁其實咧佢有兩個版本嘅，一個咧就係富貴版，就係我依家揸住呢一個啦。咁呢個咧就係嚟自厄瓜多爾或者係肯尼亞嘅。咁呢個有個山寨版嘅，山寨版咧就係嚟自雲南嘅咁樣樣。咁但係咧其實即係你話雖然話山寨啫，
咁但係咧，其實佢嘅價錢都一啲都唔平嘅，咁所以即係如果你可以嘅許可嘅情況之下咧，梗係高過一個原裝正版㗎啦。嗱，咁睇到對花咧唔係好大朵，不過咧個顏色咧難以形容地靚嘅，好似一啲化妝嘅 nude colour 一樣，非常非常之咁靚。咁好啦，咁我哋咧就將佢咧鑲嵌入去我哋呢個 desert grass 嘅框架度啦。咁我哋咧最主要咧就係咧嗰啲玫瑰花咧要俾人睇到咧，佢係好清楚一朵一朵嘅。咁咧呢啲綠色咧係要隔開呢啲花嘅。綠色嘅任務咧就係要將啲花隔開，同埋咧俾咗一個輪廓成個花束。OK， 嗱咁好啦，咁跟住咧我咧就加入去我呢啲嘅小玫瑰啦。嗱，小玫瑰咧就可以喺中間咁樣插入去嘅喎，係咪喺度？跟住咧就愛嚟咧揼住頭先嘅大嘅玫瑰。咁你睇見咧，其實我擺入去嗰陣時咧，我都有用一個螺旋嘅手法嘅，睇唔睇到咧？啲花咧全部咧同一個方向擺嘅嚇。咁所以咧就我估咧就可能即係有好多朋友係啱啱開始學插花啦。咁對於螺旋呢樣嘢咧，可能比較陌生啊嚇。咁所以我都唔會話要求得你太完美嘅做得。咁但係咧，如果你咧擺啱嘅方向嘅話咧，你會發現咧，你嘅花咧係非常之咁relax 啦，同埋咧會圓咯，你整出嚟嘅花束嗱，睇唔睇到咧？因為我跟住螺旋嘅緣故咧，聽唔聽到我隻花咧開始咧有一個半圓形嘅一個狀態啦嚇。咁我哋咧手上面依家加住呢啲咧就叫做小百合啦。咁呢個小百合咧，你收到嘅時候咧，應該係會係好似我咁一個冧嘅狀態嚟嘅，但係佢開咗出嚟咧，好大朵、好靚嘅，同埋好襟嘅。好似一朵朵百合花咁樣，咁咧就大概 on average 咧，佢係差唔多成個禮拜嘅。咁又係咁啦，將佢咧間咗喺玫瑰與玫瑰之間嘅位置，咁咧就令到咧玫瑰啦、小玫瑰啦，同埋嗰個小百合嘅顏色咧，就將佢咧係有少少間開咗。咁好啦，咁依家咧我咧就加入呢個叫 Bluebell 啦。咁呢個 Bluebell 咧係屬於一個朋友喺英國嘅農場嗰度過嚟嘅。咁咧就佢嘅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咧，佢係去到呢個時候大概4月度啦，就森林嘅地下咧就會係長滿晒一啲紫色啦、藍色啦、深藍色啦，甚至咧係一種珠寶粉紫色嘅感覺。咁我哋今日咧就用上呢個珠寶嘅咁嘅色調嘅一個粉紫色啦。咁你睇唔睇到咧？加咗呢啲紫色咧，頭先本來粉紅色嘅花束咧，就開始咧有一個森林地下嘅一種嘅露水嘅反射嘅一種精緻嘅感覺啦。睇唔睇到？嗱，咁係咪好得意咧？呢個花咧係真係亦都係我嘅，即係可唔可以講話，即係讀書時候嘅一啲嘅回憶啦咁樣。因為咧，其實咧佢係每一年咧係去到呢個時候咧，即係就嚟考試嘅時候咧就會生出嚟㗎啦咁樣。咁即係 make sure 咧你嗰個時間咧記得要去做你嘅功課同埋溫書啦嚇，唔好掛住玩。咁但係咧就通常我哋都唔會理嘅，通常我哋都係玩咗先嘅咁樣。咁但係咧就呢個咧就絕對係一個春天嘅花啦嚇，睇唔睇到咧？將佢擺咗落去之後咧，成件事咧就係一個好難以形容嘅一種春天嘅感覺啦。咁好啦，跟住我咧就加入呢啲豆啦。因為咧我越加越多嗰陣時咧，我嗰個螺旋形咧就會越嚟越突出啦。咁咧喺隻手揸嘅地方對落咧，我哋咧記得咧係要冇葉嘅。咁好啦，咁跟住咧我咧就加入我嘅康乃馨啦。康乃馨咧其實咧有少少咧愛嚟係將個顏色咧去中和翻嘅。嗱，咁睇到我依家好多係紫色同埋係粉紅色啊。咁我依家咧就加少少深少少嘅康乃馨落去，咁咧就將呢個紫色同埋粉紅色咧嘅顏色咧係將佢咧捽分勻佢。咁啊好得意嘅，其實咧你睇見咧，我哋插呢個花咧，有時咧配色啊嚇，好多朋友都會話覺得，好難配啊，點算啊咁樣啦。咁其實咧唔需要擔心，其實個花自己本身咧已經話俾你聽咧，佢要係點樣配噶啦。咁即係譬如話，可能我呢個康乃馨裡面有啲紅色啊，有啲紫色啊咁樣咧，你就跟住嗰個顏色嘅
色通咧去買咧，咁咧就已經非常之好啦。嗱，咁啊度啊，基本上成件事咧一開始咧係跟住呢個 desert grass 去做嘅，你只不過咧係填色，填你中意嘅顏色。咁個技巧咧就係由硬至到軟咁樣擺入去，咁就已經 OK 㗎啦。咁啊好啦，跟住我哋咧加入青色啦。嗱，青色咧喺插花裏面咧係一種叫中和嘅顏色嚟嘅。如果你覺得咧你買一啲顏色好爆啊，或者可能好跳啊嘅話咧，我哋咧就可以咧加入青色咧，去令佢咧成件事咧去中和起上嚟㗎啦。嗱，咁其實咧真係一啲都唔難嘅。咁但係咧，我哋需要乜嘢啊？耐性、溫柔，咁咧慢慢咧去處理佢，同埋咧你處理嗰個花嗰陣時咧係非常之要注意嗰個框嘅粗幼啊，尤其是我哋依家手上面呢啲桔梗咧，咁你咧擺入去嗰陣時咧就要小心啲。嗱，你可以咁樣樣嘅，你當自己一個珠寶嘅設計師，點樣將呢啲一粒粒咁靚嘅大自然嘅珠寶咧裝嵌落呢個圓形嘅框框裡面咧，咁樣樣邊一樣嘢行先咧？邊樣嘢跟住先擺咧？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嚟得咧更加細心啦。咁希望即係以上話即係用一個珠寶嘅比喻咧，咁啊希望大家可能會容易啲記得啦。咁啊嗱，咁都咧我哋話咁快已經做完咗喎，係咪啊？真係好簡單。咁啊好啦，跟住咧我哋咧去到呢個油甘菊啦。嗱，咁呢個油甘菊咧叫 Chamomile， 又或者叫紐扣菊啦，咁樣，咁啊佢係白色嘅 version 嚟嘅。咁我哋咧就愛嚟圍個邊啊。咁咧個邊呢度咧可能咧有少少跳脫啦。咁啊係咪度咧？一路咧唔好太多，咁但係咧就俾翻一條白邊成束花。咁呢個白邊嘅任務咧就係咧令到成束花嘅輪廓咧就更加突出，咁就令到咧你會覺得咧嗰束花咧有少少好似發光嘅感覺㗎啦，即係有少少春天啊！即係其實即係講到尾就係一個春天嘅感覺啦嚇。咁但係咧你睇到啦，其實呢啲紐扣菊咧一粒粒咁樣咧，其實佢都好容易卡埋咁，所以我哋咧仲用嗰陣時咧，其實咧首先咧要將大部分嘅葉咧去除咗啦，咁跟住咧我哋咧先至喺呢啲邊呢個位置加上去，同埋咧做嗰陣時咧真係唔好話太大力。不過你睇我係咁喺度揈佢啦嚇，咁但係咧都揈得嚟咧都唔好話太過大力咁就得㗎啦。咁好咯，跟住咧你再睇一睇嗱，係咪一個好圓嘅bouquet啊？咁其實咧我哋今次嘅任務咧就要做一個好圓、好多質感、顏色好多唔同、好多層次同埋咧。下面咧好螺旋，啲腳好靚嘅一個花束。其實係真係有少少一種叫做點講啊，即係一種手工嘅一個感覺嘅，即係一個好嘅做出嚟嘅一個大自然嘅花束啦，就好似咧手裏面咧握住一紮春天嘅氣氛一樣。咁啊好啦，咁啊〜做好咗咯喎，咁跟住咧，我哋咧就剪下個腳啦嚇，咁啊腳咧就盡量咧將佢咧剪斜佢，咁咧就大部分都係要剪斜嘅啦。咁至於你話呢隻花點樣去保護佢啊，去維護佢，令到佢生得好啲咧，我哋咧就其實咧係需要每日換水啦，咁同埋咧換水嗰陣時咧，我哋咧係要加少少冰水。又或者咧，係可以加少少冰落去你嗰扎花啊，唔係落去你隻花，落去呢個杯水嗰度，跟住先至擺嗰扎花落去咧，咁就已經很好噶啦。嗱，咁你睇到啦，我可以揾隻咁樣嘅樽仔啦，去裝住佢啦。咁呢個係咪好靚咧？尤其是咧，我哋屋企啊，有時唔係咁大啊，咁但係我哋又想擺一啲有春天感覺嘅嘢咧。咁呢個作品咧就絕對係適合你啦。咁想知道多啲關於我哋嘅 Omakase啊，或者係關於我哋嘅課程咧，記得留意我哋嘅呢個網址啦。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嘅頻道，我係 Dr. Solomon。喺呢個頻道，我會同大家分享所有關於花嘅藝術同埋插花嘅知識，同埋分享所有美好嘅事物。記得 subscribe、like 同埋留言，同埋撳埋呢個鐘仔，你就唔會錯過我哋每一次嘅 update 啦。